咁咧就講下金手指啦。咁其實金手指早前第一個版本出嚟嘅時候咧，已經有條片㗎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有睇過嘅。咁但係我見到好似今日有啲新朋友入嚟，如果未知係咩咧，可以揾翻我，咁我 send 翻條片俾大家睇。咁似係一個新版本啦。咁新版本係多咗兩嘅功能嘅，就係、符合晒我哋講嘅第一個版本嘅條件之後咧，就會有一個星星嘅息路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呢個星星息路出現咗之後咧，我仲會有一個手機提示嘅，咁就啱晒你哋啦，係啦，可以再懶啲唔使睇，同埋已經判斷到大部分嘅假信號啦，但不是全部啊，因為行情有陣時即係大家都預計唔到。講最新版本之前咧，我見都有啲人未知道成個金手指咧係做啲乜嘢嘅，係啦，咁咧就成個金手指五個指標組成嘅一個策略嘅啫，咁個結構分別就係平衡、趨勢、通道。咁我開個我得得得得得呢個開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金手指最新版本啦。你先忽視咗嗰啲星星先，係啦。咁成個金手指嘅結構咧就由五個指標組成啦。第一個就係平衡趨勢線，我哋簡稱叫平衡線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平衡線咧會隨住時間啦嘅價格嘅波動咧，佢會一路咁調上同埋調落嘅，係啦。咁會見到咧，如果再拉前啲嘅，你會見到，見唔見到啲藍色線啊？係啦，啲藍色線咧就係曾經佢係向下緊嘅，即係今日嘅早段時間佢係向下緊。係啦，咁跟住呢個時段咧係向上緊，咁一路咁樣一格一格咁樣向上或者向下，咁就慢慢轉成而家嘅向上平衡線啦。咁我哋點樣去解讀呢三條平衡線咧？平衡線向上，綠色就代表佢而家嘅趨勢係向上為主。係啦，同埋價格咧，好大部分都會喺呢三條線裏邊上下走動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嘅入市信號條件嚟嘅。咁當然你會同我講，喂，咁如果當個價格去到下嘅平衡線嘅時候，我做 buy，到上到去平衡線我做 sell。咁我已經無敵啦，我使乜睇咁多指標？係嘅，你可以當係一個入市信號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條線係不斷咁每一格咧，佢都會向上走或者向下走嘅。咁你話係咪完全準咧？咁你哋就自己判斷啦。咁我都有人會咁樣做嘅。咁我先講講啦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條件啦。咁第二樣咧就係趨勢線，係啦。趨勢線咧就係中間呢條粗粗地嘅綠色，跟住白色，跟住紅色。咁呢條趨勢線咧，我其實就係我哋以前用嘅移動平均線，係啦，計算出嚟變成咗一條趨勢線嘅啫。咁亦都係其中一個入市條件啦。佢綠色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做其中一個 buy 嘅方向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佢變紅色嘅時候咧，就係做一個 sell 嘅方向啦。咁白色啦，你會見到條線會白色嘅，同埋個 K 棒都會變白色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準備轉勢嘅一個方向啦。咁又係嗰句啦，我可唔可以一見到綠色我就做 buy，呢條線見到紅色我就做 sell 啊？冇話唔得嘅，係啦。咁你呢度做
係得嘅，機會都係一半半嘅啫，可以話俾你聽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第三個咧就係阻力支持牆啦。呢個阻力支持牆我一陣先講，因為佢唔係一個入市條件。第四個咧就係上升同埋下跌嘅箭嘴，上升同埋下跌嘅箭嘴就係藍色同埋黃色，係啦，佢都係根據 K 棒反轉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出現向落嘅箭嘴同埋向上嘅箭嘴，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買入嘅條件嚟嘅。好，跟住就上升同埋下降波波，上升波波咧係綠色嘅，下降波波咧就係紅色。呢個就會少啲機率出嘅，因為我成個指標咧集合咗五個結構啦，五個指標結構出嚟啦。但係我嘅每一個指標咧唔係同一個時區裏邊發出嚟嘅，我係用時區共振嘅指標，即係可能我個啊波波係1小時圖嘅一個入市條件，我先至會出現嘅呢個波波。咁所以你會可能會少啲見咗佢，深深都一樣啦。好，綠波下先咩色我唔記得咗啦，係啦，綠色波波係向上嘅入市條件啦，紅色波波係向下嘅條件啦。同樣地啦，你哋可以單一條件去入市，冇真係冇話唔得嘅，即係我見到波波我咪入咯，係啦，都得嘅，冇話唔得嘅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追求準程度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其中一個條件。咁深深亦都一樣啦，紅色深深係代表向下嘅條件，綠色深深係代表趨勢向上嘅條件。咁成個交易指標咧，金手指咧就係用呢幾樣嘢進行呢個條件噶啦，即係呢五樣平衡趨勢通道、趨勢線、上升波波、箭嘴同埋深深呢五樣嘢。咁如果集合咗其中三個嘅條件咧，我認為就係一個入市條件，係啦。咁有人問我兩個得唔得㗎？一個得唔得㗎？定一定要四個會唔會好啲啊？咁樣咁就頭先講咗啦，一個你都入得嘅，係啦。冇都入得嘅，其實隨時都入得㗎，你中意幾時入都得㗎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我哋入市係要準成㗎嘛，咁所以我哋就在我嚟講，我會覺得符合呢三個其中三個條件先入市咧，就係、比較勝率比較高同埋穩陣咯。咁最後咧就係講嗰個叫做阻力支持牆，係啦，原來好多人都唔知係咩叫阻力支持牆嘅。咁你見唔見到呢度有一條綠色嘅牆啦？係啦，呢個就係綠色嘅牆啦。咁其實呢啲咧就係嗰個價格啊。學行過咗嗰個地方嘅時候，經過3次以上咧，佢就會出現一個叫阻力嘅位置，或者係支持嘅位置，係啦。咁其實我總括嚟講，我都中意叫佢做阻力咯。其實阻力同支持都一樣嘅，係啦。總之你一橫過咗呢個地區嘅時候，即係譬如而家呢條紅色棒啦，準備想上去啦，咁呢個係紅色嘅。就會係變咗係阻力啦，但係上咗去咧，佢又會變翻綠色喎，就係一個支持位啦。咁你唔好理阻力定支持啦，總之你見到佢有紅色牆又好，綠色牆又好，總之佢橫跨到呢個位置咧，佢就會頂住噶啦，即係好似呢位咁，係啦。咁呢啲牆啦，我會形容為可以做一個 TP 或者 SL 嘅位置嘅。係啦，咁樣咁有啲人中意話畫線做嗰啲畫線咩畫線，跟住阻力支持位啊，係啦，唔使搞咁多嘢嘅，係啦，咁你開咗呢個指標就已經睇到噶啦，就唔需要自己畫咁辛苦咯，就係咁樣樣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其實係上次第一次已經講晒俾你哋聽噶啦。咁今次咧有咩講咧？就係我哋今次嘅版本係
第六個版本啦，V6啦，因為其實頭一二三四咧都係我自己用緊嘅，咁跟住到第五就俾你哋用啦。今次第六咧已經出埋啦，咁第六有咩分別咧？頭先講嘅嘢，阻力支持牆，咩趨勢線，係啦，咩都有晒噶啦。咁咧就除咗呢一粒星星，係啦，咁頭先講過啦。誒、如果呢個指標裏邊符合三個條件，我哋就可以入市做 buy 或者 sell 啦嘛。咁呢個星星咧就已經幫你睇埋噶啦，係啦，咁你就唔需要自己再喺度數。啊，係喎，一喎，二喎，三喎，條件喎，可以做 sell 咯喎。咁呢粒星星咧，仲要係有個手機提示嘅 alert 嘅，即係你電腦又好，手機又好，都會出現嘅，係啦。即係譬如好似7:34有個 sell 嘅信號啦，係咪啊？等我睇先啊，7:34。七點七點34，係啦，7:34有一個 stale 嘅信號就出咗嚟呢度啦。咁你如果手機出現 signal 嘅話，有粒星星，誒係啦，呢個啱啱10:51出咗個 buy 嘅 signal 啦，係啦，即係佢就已經有三個指標符合咗啦，咁所以佢就出呢個星星啦，同埋會有手機提示嘅，係啦，手機提示嚟。嗱，不過咧，我話定俾你聽啊，呢個提示咧，佢係未收棒之前出嘅，因為我驚收咗棒你先出咧會有啲慢，咁所以佢有陣時會彈出彈入嘅，即係好似而家呢個情況，佢有陣時會彈出彈入，咁你哋就自己留意一下，係啦，即係總之你收到手機提示嘅時候，你撳入去收咗支棒，佢確認粒星星出現咧，你先至開始做個方向，好冇？咁一陣間都有人會好想知嘅就係 TP 位同埋 SL 位放喺邊，係啦，咁我一陣間都會講埋嘅，好冇？好，咁咧我就都係開個 back test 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呢個 back test 咧都因為可以一路睇翻我哋呢幾日做出嚟嘅效果係點樣樣，一路做一路決定嗰個話俾你聽點樣擺 SL 或者 TP，好冇？呢個係7號嘅12點，即係凌晨12點開始 run 嘅。咁佢呢個鐘數11點半嗰陣時就出咗一個星星啦，即係已經出咗3個條件噶啦。咁就可以決定去做 buy 啦，係啦，做咗啦。好，做 buy 你之前啲人玩緊噶啦嘛，你哋個TP 位會擺喺邊啊？有冇人答到我啊？TP 位我哋可以擺平衡線嘅上線，係啦。SL 位我哋可以擺阻力場嘅下啲跌，係啦。點解咧？一陣間話俾你聽。咁我哋睇下呢張單發生咩事咯。嗯，好，嚟到呢啲位可以接近平倉噶啦。如果佢冇阻力，就繼續由得佢行啦。係啦，咁佢有反轉嘅信號咯喎。呢支棒咧，你會見到明顯係紅色。紅色邊邊係啦，紅色邊邊咧，即係話佢上升緊嘅時候，回落佢就會有個紅色邊邊嘅，即係等於呢度落緊嘅時候，個行情一上翻轉頭咧，下一支佢又會出現綠色嘅邊邊，佢就提醒你已經有轉方向嘅情況。咁如果呢啲位就可以平咗倉先睇到嘅話，睇唔到冇辦法。咁如果你話
好似我哋咁樣會有固定時間坐定定睇盤嘅，咁當然係最好啦，可以食盡多少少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係嘅，係啦，咁最好做單之前決定咗 TP 位同埋 SL 位先，係啦。如果呢啲單嘅話咧，我會 set 平衡線上線為之 TP 位啦，SL 就阻力場嘅下少少。如果冇阻力場咧，就喺條線喺條下嘅平衡線就做 SL 就好啦。咁當然你睇下其他情況啦，一路之後再一路 backtest 一路講啦。好，咁呢張單就係都平咗啦，賺咗10蚊，即係金價嘅10蚊。咁如果呢啲時間你手機冇出星星嘅，咁你咪唔使睇佢咯。係啦，做下你自己嘢咯，煲劇啊、沖涼啊、做家務又好，乜鬼都好。咁就唔使好似我以前咁喺度牛咁眼咁望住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。同埋我哋可以傾下偈，可以做下其他嘢，眼都盲啊，成日睇住佢，係啦。睇下先，好似冇咩做嗰啲鐘數，TP 擺到轉方向為止啊！隨你啦。其實 TP 呢啲嘢，你哋中意，你哋中意點都得㗎，其實冇乜所謂。係啊，你自己承受嗰個浮動嘅多少係啦。有啲人浮3蚊都唔得，有啲人浮30蚊都得咁樣。係啦，要坐到佢藍色為止，咁每人都唔同咯。我只能夠講我嘅做法俾你聽，或者比較合理嘅做法俾你聽。咁但係我呢套咧就唔係太鼓吹去補單啦，或者係捱 SM 好耐咯。我寧願係嗰單輸咗，係啦就算啦，明知錯方向咁就算啦，就寧願下一 round 再做，再揾機會做，係啦。就算每個 signal 都唔會話係每粒星星都唔會話一定係中方向嘅，就算你中方向可能係食1蚊，你又嫌少，跟住又輸翻轉頭，係啦，即係你要都有少少臨場嘅判斷。可以話俾你聽，亦都唔係每粒星星都要做。咁但係可以話俾你聽嘅就係、出星星出現啲出星星喎。好，一陣再講。嗱，佢有少少彈出彈入，係啦，咁佢出定咗啦。好，呢個又係啦，呢粒星星出咗來啦。咁我哋下一支棒做啦，3、4、1、2，係啦。咁佢已經彈咗落嚟咯喎。咁我哋可以 SL 位擺邊啊？係啦，擺翻去上邊嘅平衡線上線啦，係啦。如果你話覺得太多嘅平衡線中線，因為上邊已經冇阻力可以達唔到你，係啦。如果太醜嘅，就要擺上線啦。如果你話我接受唔到 SL 太多嘅，就擺中線啦，係啦。咁跟住 TP 位就可以放喺阻力場嘅位置，係啦，阻力場嘅位置。如果你唔得閒睇，如果你得閒睇嘅，梗係睇住佢破唔破到先至繼續落咯。好，破唔到啦，頭先呢下破唔到我呢個位反轉啊嘛，反轉就走啦，幾支反轉先走啦。
咁有人問我呢套嘢可以擺喺啲咩地方咧？咁我見我哋開咗 group 一段時間啦，咁有啲朋友話玩 BTC 又得，玩期指又得，係啦，玩外匯都得嘅。咁但係我真係冇咁空閒去做咁多貨幣，係啦。咁好似話唔同貨幣嘅特性咧，可以擺喺唔同市區去做嘅，都得嘅，係啦。咁你哋就可以再自己再睇下，除咗黃金之外，有咩玩啦。好，呢個，咦，係啊，撳錯掣添。咦，翻返轉頭少少先。又出黃色星星啊，咁就照做啦。好，破晒下邊阻力牆啊，咁啊睇下落唔落到嚟啦。如果落唔到嚟咧，反轉咗又平倉啦，一樣啦。TP 位擺喺平衡線嗰啲位度就 OK 啦。SL 位擺喺平衡線嗰啲位度就 OK 啦。外匯有人話得咯，但係有冇好似得喎佢話，但係我又冇見過實圖有人行出嚟話得。唉，等我得閒啲，我做下白老鼠，幫你哋試下，因為而家真係有啲忙，係啊，因為為咗寫出呢個星星同埋手機嘅 alert，我已經幾晚冇瞓覺，已經好眼瞓。一定要5分鐘圖，誒、其實冇所有嘢唔會有一定嘅，即係好似我話3個條件先入，其實你一個條件入都得，係啦。咁你話我係咪一定要五分鐘圖？我習慣係睇5分鐘圖，咁你1個鐘圖你咪睇長線啲咯，咁佢啲星星位置咪會不一樣咯，係啦。咁 BTC 我睇1分鐘圖先，咁就。如果黃金特定嚟講，我覺得5分鐘圖係好啲嘅。但係有啲人就，我見有人試過用3分鐘圖再睇5分鐘圖咁樣交叉咁睇嘅，即係你哋簡單嘅嘢就搞到好複雜，咁又覺得勁咗少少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就比較中意簡單，係啦，最好簡單就係我一望到星星我就撳完就 set 好 SLTP，我就唔理佢嗰啲嚟。有啲人就好中意撳啊撳啊，睇好多圖啊，100個指標有99個中我先做啊咁樣，咁就唔使做啦，真係。咁就隨你嘅啫，你哋可以自己試下效果咯。係啦，好，講完咁耐咧，就出咗1粒星星、2粒星星。係啦，點解我冇入單咧？係啦，就係好似你哋呢排發生嘅狀況咁樣，會發現左一巴右一巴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出星星係符合咗3個條件嘅，向下趨勢啦，紅色心心啦，紅色波波啦。咁但係點解我唔入單咧？係啦，嗱呢啲時段咧就會係一啲橫行嘅時段嚟嘅。咁你會見到條趨勢線咧好平嘅，即係冇乜波浪咁樣嘅。咁盡量就唔好呢啲位置做單。你要做都可以嘅，咁但係就唔好咁大咬，話會食到去平衡線上線啊咁樣位置咯，係啦。咁估計佢都係咁樣。呢度其實灰色嗰個係將會變成一個紅色或者綠色嘅阻力牆嘅，咁就會喺呢一忽嗰度行嚟行去行嚟行去嘅機會比較多，咁所以咧我就呢2張單就冇做啦，睇下係咪真係唔使做。有啲嘢避免咗佢咯，係啦。咁還係唔係唔做得嘅？可能值幾毫子啊，或者1蚊嘅單咁樣，咁就無謂搏咯。你又要睇住佢，都唔知 set 幾多蚊好。係，即係呢啲其實你其實唔係唔可以做嘅，係啦。你呢度sell 嘅星星出咗啊嘛。咁如果我喺紅色阻力牆下邊開咗單，咁我只能夠。
食最多嚟到綠色阻力牆附近，即係好窄咯，係啦，因為佢呢度上下都有阻力，係啦，咁變咗值得做嘅地方不大，係啦。新聞都係嘅，係啦，通常過咗新聞後先至做會比較好啲。如果高位時間出現星星，其實係咪代表會有大波動、大波幅？高位時間，點為之叫高位時間啊？哦，我哋一陣間開 H1同 H4俾你睇下，係啦，佢食個位會多啲咯，但係我唔中意做嗰啲時區，係你可以研究下，我哋一陣間開嚟睇。我咁呢三個環行星星我都冇做嘅，係啦，咁大家留意翻，黃金嗰個行情行嘅時間波動時間啦，通常會係早上嘅9至11左右，係啦，9至10咧係最明顯嘅，係啦，咁可能一個9至10咧已經9點至10點啊，上午就會行咗3至40蚊噶啦，係啦，以前可能行10蚊嘅咋呢啲鐘數，但係而家已經一日都100蚊波幅啦，係啦，咁一個上晝一個9點10點可能行70蚊唔出奇，係啦，咁如果你捕捉到嗰啲位置咧，咁你其實一日我頭先話一日食2蚊金價，你一個月已經40%，係啦，咁其實你就可以自己去捕捉翻嗰啲位置食幾蚊已經好唔錯噶，唔使成日做，係。咁所以其實我之前我都話點解我夜晚先嗌單，其實我根本上我淨係夜晚先做單，我日頭唔做單，唔需要成日做。咁當然啦，每個人嗰個時鐘不一樣啦。咁我係日頭先得閒嘅，咁所以我而家就專登搞一隻金手指俾你，自己中意幾時執都得啦。係啦，有星星你咪做咯，係啦，冇星星咪可以唔做，或者係做下其他嘅產品啦。如果你話真係我係全職嘅，好中意督嘅，由朝督到晚，咁你咪可能可以開多幾多個產品去用金手指去睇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呢張又做到啦，係啦，呢個位置 sell 係啦，應該都係橫行啦，係啦，你睇下橫行嘅結果係點？可能要熬好耐咯。係啊，咁2328行到3310，我估到你係邊個？係啦，咦？呢張單平咗，睇下先，睇下先，係啦，呢張單應該係橫行，睇下先，係啦，呢度都係平啦，同埋嗰兩格嘅阻力牆，如果阻力牆都維持喺嗰度，係啦，咁就如果 sell 單嘅 TP 可能會係綠色平衡線同埋阻力位嘅位置，係啦，SL 就係過咗呢條紅色嘅阻力牆啦。好，睇下呢張單最後係點先，我唔知，咦，賺咗3蚊喎，原來1蚊，係啦，翻轉頭啦，平咗佢啦，即係賺6毫子，最終係咁辛苦搞半個鐘，呢度一支棒5分鐘啊嘛，搞差唔多成個鐘先賺6毫子，唔好做啦呢張，係啦，咁但係有陣時唔知係橫行嘅，係啦，咁由三個最多賺3蚊嗰位，我哋有冇好辦啦？咁就冇辦法。早上好做啲啊，一時時啦。你貪心，你要做10蚊、20蚊行情，你咪9點至10點嗰啲時間做咯。咁風險一樣啫，你波動越大，你嗰個食嗰個位置越大，咁你波幅頭先可能橫行嘅，咁前幾日橫行市，佢哋都用咗力場上下打，都打到好多錢出嚟嘅。睇下你哋每個人嘅用法咯，所以我話俾你聽，金手指唔係話佢3個條件就入咁樣，其實你一個條件入都得㗎，係啊，用啱你嘅方法，你嘅 pattern 去睇住用都係可以嘅。
我大少冷氣，唔講你，你會唔會睇？好嘢，我有綠色星星啦，唔係黃色星星，向上星星。嗱，呢條嘢咧，呢條啊趨勢線啊，開始有啲弧度，係啦，有啲弧度，咁就應該好似有啲嘢玩啦。咁又問下你哋啦，TP 位擺邊咧？SL 位擺邊咧？睇下先，呢個位入單嘅，係啦，呢個位入單嘅，即係 exactly 呢個位啦，3389，係啦，做 buy 單，係啦，TP 位都係擺上邊呢啲平衡線啦，因為行情會跟住呢個波動走噶嘛，係啦，跟住呢三條佢哋叫做火車軌走噶嘛。咁要 SL 咧就唔好擺咁遠啦，因為呢度阻力長。如果穿過咗呢個阻力咧，下少少就走啦，即係可能83左右走。睇呢張單走唔走到先，因為上下都好好窄嘅阻力，差唔多要 SL 呢張單，差唔多要 SL。咩先？會頂得住，住頂得住喎，頂得住。TP 位平衡線頂 SL 擺長底，係啦，呢個好同學啦。好，頂得住冇 SL 啦，睇下呢張單有冇錢賺先。即係其實阻力長咧，同埋支持長咧，都好鬼眼鏡嘅。有陣時真係不能夠不相信佢係衝極都衝唔到，衝極哎呀賺緊錢啊，又輸緊錢啊！哇，賺8毫子，又係捱咁耐，因為個呢個咧又係喺呢兩幅牆度捱得太耐啦，係啦，捱得太耐啦，咁啊打算 sell 咗啦。喂，佢衝咗上去啦，停位咗佢先，又貪心，要等埋佢過場過平衡線，誒衝到過去阻力牆，翻轉頭停咗佢穩陣啲。喂，原來出下一個上升粒粒星星，做唔切添，咁啊有鬼佢啦。好，又出下降嘅星星，咁又做啦。咁 SL 同埋 TP 位識擺啦嘛，因為我見喺 group 都好多人問嘅，而家會清晰啲啦嘛。係啦，哇，好鬼長喎呢個錄影，可唔可以幫我講住先？係啊，我而家覺得金手指幅圖好似聖誕樹啊，聖誕 feel 啊！仲有咧呢度咧呢啲咧紅柱綠柱咧，就係咧嗰條平衡線咧開始轉換方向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嘅啦，係啦，就會出現嘅啦，即係佢本身係紅色嘅向下平衡線啦。如果轉到綠色嘅時候咧，即係代表佢三條平衡線開始向上，係啦。喂，呢張單平咗啦，平咗啦，睇唔到賺咗幾多錢。喂，太慢啦呢個，不如我哋撈快啲嘅話，有冇撈快啲啊？好，呢度又有黃色波波向下，黃色星星向下，係啦，呢度都有做，呢度都有做嘅，即係冇乜特別啦。睇下先，
咁如果有咗手機嗰個提示咧，我諗你哋會做得好啲嘅，冇咁係咁 mon 住啊。咁而家我都見你哋會互相提醒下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出星星嘅好處咧，其實佢有啲嘅又有 sell 做啦，有啲嘅假信號咧，佢會係排除咗嘅。即係譬如有啲係呢度紅色向下趨勢線，然後咧黃色箭嘴，跟住又紅色平衡線，咁可以做 sell 咯咁樣。咁其實呢個係冇出星星嘅，係啦，有啲位置咧佢排除咗之後咧，佢就唔會再出，咁變咗你哋就唔會話。喂，呢度唔係三個色路咩？點解佢唔出星星啊？咁樣，但係佢會有少少嘅智慧功能咯，我唔識講啦，係啦，就會幫你排除咗呢啲，咁就唔使你哋大家一數到三個出咗啦，好興奮咁樣，咁你見到星星先興奮都 OK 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好，咁我唔睇晒咁多啦，因為都係大同小異。咁就你哋翻去咧，可以自己開個重播咧，因為其實我咁樣開咧，我係隨便開兩個嘅日子，一路咁樣 backtest 落嚟，我應該睇個市喺邊個位入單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要試晒一年嘅，咁你哋自己可以翻去慢慢撳，啲打機咁撳得噶啦。咁聽日禮拜六日啦，你哋可以開翻個新嘅金手指出嚟。自己慢慢做下 test 咁就可以啦。咁咧就呢個係由7號 test 到8號嘅，係啦。咁就唔多講咁耐啦。因為其實如果你哋真係想睇成個 back test 咧，第一個版本嗰陣時嗰條片咧已經 test 過一次㗎啦。係啦，咁其實新版本嘅功能就係排除咗多啲嘅假信號，同埋有一個星星嘅出現，有手機提示嘅啫。咁如果呢個星星版本 OK 咧，我就會下一個階段咧就會寫埋 VA 嘅啦。連續出兩個 sell 星星會獨立處理 TPSL 定兩個星星唔理。連續出現兩個 sell 星星，應該係唔會連續出現兩個 sell 星星。係啦，同埋我嘅處理手法就係每單 SL 咯，唔會有兩單買嘅單喺度嘅，正常就係啦。好，咁呢個係5月7號行到去9號啊，係啦，咁就最後咧就係係啦，睇結果啦。好，test 咗晒呢2日啦，係啦，我隨便揀嘅，你翻去你慢慢再 back test 下。喂，而家應該做 buy 喎，係咪啊？啱啱有 buy 星星箭嘴，但我唔得閒睇。好，行晒啦。好，行咗2日咧，最終嘅成績咧係我哋當張單係0.01咁計嘅，係啦，咁就0.01一張單啦，total 就賺咗126蚊，即係等於當你100蚊倉行0.01咁嘅手數啦。而我哋做開嗰個手數比例係啦，咁就120，即係行咗2日已經翻一倍啦，又係咁勝率100%，呢個仲黐線，因為我哋點解比第一個版本好就係排除咗啲假信號。同埋頭先有啲星星，我哋睇到有一啲橫行嘅狀況嘅時候，我哋冇做，咁所以個勝率就已經係提升咗啦。咁我哋睇埋績效報告啦。
好，我哋 buy 單做咗6張，sell 單做咗8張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唔係一個大趨勢咁去做，因為一個短線交易可以做 buy，亦都可以做 sell，係啦。咁我哋中間其實成個每個小波段咧，都基本上可以食晒嘅，係啦。咁你話如果每日行100蚊行情，我哋食到2日食到126蚊，即係食到一半嘅啦，好勁噶啦已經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至於你哋話，我坐唔坐到，可能一張單值得30-40蚊，即係30-40蚊嘅金價喎。你哋坐唔坐到咧，就要睇你嘅耐性啦。咁最重要就係 set 好 SL 同埋 TP 位啦，冇時間睇，唔好如果有時間睇啊，當然最好啦。咁就即係都即金手指係一個輔助，但係如果你話其他你控好嘅心態同埋設好 SL 同埋 TP 咧，就最重要。即係正如我一啱啱開始Zoom 嗰陣時，我都講話你個心態咯，係你心態唔好追住去做啦。SL 咗你唔好。唔得，我要跑數啊！今日輸咗100蚊，我一定要贏翻200蚊去冚佢數，係啦。今日輸咗就算啦，或者有機會再做，唔好加倍嘅手續去做。好多都係因為加大咗個單咧，反而係衰咗嘅，係啦。咁就留意呢啲心態啊。見到現場畫面啦，9點見唔見到左下角有個，你睇唔睇到啦？左下角有個2119，即係4分鐘前有一個金手指息路，係啦，2119即係呢粒星星啦，做 buy 嘅，係啦，咁即係我要做嘅時候就應該最上3334啦，係啦，咁咧夜晚情況啦，如果你話想再 confirm 啲嘅，可以睇埋，呢個成交量啦，係啦，好大聲啊你，開埋個成交量啦，成交量一半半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做嘅，係啦，咁而家黃色星星啦，但係9點半未試開喎，可以等多一陣，係啦，咁樣就如果呢張單我哋落嘅話咧，SL 位可以放呢個阻力場嘅下少少200，係啦，咁跟住咧第一個 TP 位可以擺38，第三個 TP 位可以擺46，係啦，咁就咁樣，呢張單我覺得值得做嘅，係啦。咁咧就睇下大家做唔做啦，係啦。咁因為我仲要講啲咩咧？係啦。咁大家而家我哋一齊睇住個圖啊，梗係知道星星幾時出現啦。咁你哋如果出緊街食緊飯或者翻工做緊嘢，唔想或者不能夠睇住咧，咁咧就有一個方法可以提示你嘅。就係咧，你收到呢個最新版本之後咧，撳呢個快訊，係啦，然後咧就商品揀翻我哋嘅黃金啦。如果你話我中意我想試其他貨幣嘅，你揀其他貨幣啦。條件就係跟金手指嘅 V6加，係啦，其實你得呢個版本其實係啦，就呢個 V6加。咁下邊嘅條件咧？就 set 任何 alert 嘅函數調用，一個咧就係我已經將所有5個條件裏邊有3個，佢就會 bid 你，即係星星出現嘅時候，佢就會 bid 你嘅一個選擇位置。咁即係話我哋 set 好呢個啦，跟住就揀呢個啦，然後就周期係5分鐘啦，因為我哋睇5分鐘圖啊嘛。咁到期日就揀冇限制嘅快訊，即係話我 set 咗呢個之後咧，總之每次出星星咧，佢都會提我噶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有啲人話，我要出到去月尾好啦，我6月就唔睇呢個息路噶啦，咁你就可以 set 時間咯。咁正常應該都係 set
無限期係啦，直至你想停咗佢，你就交叉咗佢咁就得噶啦。跟住撳 create 啦，啊唔係住先，係啦，信息呢度唔使理佢呢個，係啦，改名你中意改咩名都得，係啦，通訊嗰度app 你要剔翻，我要收到通知，係啦，跟住呢個顯示通知，即係話頭先咧，你咪見到左下角咧寫個咩 XAUUSD 金手指 buy 信號咁樣嘅，咁佢就會可能你開緊電腦上網嘅時候，佢就會喺左下角嘅電腦度通知你，係啦，咁同埋要唔要聲音啦，你就自己揀翻，就係咁嘅啫。咁 set 好晒呢三樣嘢，咁 create 咧，咁你嚟翻呢邊右上角有個鬧鐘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就 set 咗呢個，因為我 set 啱，我本身有一個啦嘛，啱啱又 set 咗一個，咁你就會見到呢個提示噶啦。總之呢個5分鐘圖一出現星星咧，你個手機同埋電腦都會嗌你噶啦，係啦，咁你先撳入去睇下係咪橫行緊，決定做唔做，做就 set 好 TPSL 就 OK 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出星星我就可以坐低睇嘅，咁你就坐低睇住個趨勢一路行，決定邊啲位食或者邊啲位可以推就 OK 啦。啊，做咗啊，叻仔啊！我唔得閒去深究啊，你哋自己望住啲牆做啦，好冇？喂，40啦，有冇人做咗啊？好，成交量點為之多？差兩 K，係啊，差兩 K 其實真係唔係好多啊。係啦，咁以前咧，我哋最初學睇成交量，而家你識睇多唔多啦？而家個數180對110，多唔多啊？唔多咯。一半半咯，係啦，一半半咯。咁所以咧就啊，你話佢會大方向升咩，或者大方向跌咧，都因為呢個係市場嘅成交量啊嘛，係啦。咁當然係只係我哋睇緊呢個 broker 嘅成交量啦。咁就一半人係買升，一半人係買跌，所以暫時都冇話好大比例嘅話想衝喺邊邊，形成一個趨勢，咁就亦都係啦。咁其實佢已經突破咗今日晏晝嗰個橫行嘅情況㗎啦。咁所以就今晚嚟講咧，我就會睇下衝唔衝到三三五三呢個位，係啦，好冇？係咁講完，拜拜。